早晨啊，你點啊？係早晨。係點啊？你而家你講嘢方唔方便？方便方便。哦，你喺度做咩而家？依家冇，啱啱準備出門口做乜事？哦，即係咁啊！你而家你聽我講啊！你而家即係你出街係嘛？係啊，準備。即係咁啊！你喺深圳呢度有冇識得咩熟人喺嗰度啊？深圳有冇咩熟人啊？冇喎，得你咪熟人咯，仲有玲咯，阿華。喺嗰度辦啲事咧，而家總差啲錢急用，喺嗰度方唔方便啊？你做咩事啊？咁早冇事啊？咩事啊？冇咩事，即係尋晚入咗差館啦。玩咩入差館啊？搞到咁啊！你打牌咁，即係打牌賭，即係賭錢咯。打牌。我哋賭錢就拉上咯。咁你爭幾多錢啊？咩？爭幾多錢？即係而家咧冇爭幾多，仲爭萬零蚊㗎。萬零蚊啊！我睇下先，我萬零蚊可能俾唔到你五六千得唔得啊？五六千得唔得啊？五六千得㗎，即係保證我自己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係咯，你搞掂自己你先再你朋友一齊㗎同你。你而家你嗰度南方嗰度我幾多咯？聽唔到。我講你而家南方都幾多啊？南咩話？聽唔到啊！到依家你嗰度最多幫到我幾多？我最多幫到你幾多啊？等我我諗我六七千到啦，好唔好啊？六七千，你好啦，你幫我6000蚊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我幫你6000蚊啦。好，你咁我點俾你啫？我都唔識嗰啲大陸。你得唔得？幫我送過嚟啊！我幫你送過嚟，我今日真係唔得噶喎，送過嚟點搞啊？你有冇朋友落嚟？我俾你啊！即係我朋友而家咧都喺差館嗰度唔方便出嚟啊嘛，因為我個戶口咧即係出唔去攞唔到先麻煩啊嘛。我都送唔到過嚟俾你喎。即係咁樣啦，你等陣你出街到銀行嗰度幫我過個數過嚟啦，得唔得？好啊，你咩銀行啊？即係我而家咧，我個戶口喺酒店嗰度保管，依家攞唔到嘛。我即係陣間咧問我朋友，即係攞個戶口俾你得唔得啊？陣間你個朋友攞戶口點攞俾我啊？即係你一陣間用你朋友戶口，係咪即係係咪用你朋友戶口啊？即係我問我朋友攞個戶口，你幫我入過嚟咧，我叫佢攞翻嚟俾我得㗎啦。到時我交佢再即刻出嚟啊嘛。哦，好啊，或者咩㗎？你個朋友熟唔熟㗎？你同佢好熟。唔錯啦，我今朝早6點零鐘我就叫佢過嚟幫我處理呢件事㗎啦。佢而家帶嚟一部分過嚟唔得夠啊嘛。哦，好啦好啦，咩唔係啊？睇下六千夠啦，六千啦，係咯。即係保證我自己出嚟攞到我個戶口咧就 OK 㗎啦。哦，好啊，你幾時俾戶口我？即係我等陣咧，我而家打電話問下佢攞到咧，我再打電話講俾你聽啦，好嗎 ？OK，咁你搞得咁耐，你今日都唔使落嚟㗎啦，係嘛？我出咗嚟，我即刻落嚟啊！哦，咁好啦，你搞掂，你一陣間打俾我啦。我落嚟即刻俾翻你得㗎啦。哦，OK，好啦，唔好諗咁多住啊，快啲搞自己先啦。麻煩你嚇。好，拜拜。